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y。係啦，咁今集嘅主題咧有少少唔同啦，因為而家天氣好好咧，所以今日就會同大家一齊去露營，裝備已經準備好啦。咁上集咧就試咗挑戰全日都係食黑松露嘅菜式啦。咁今集咧就收到 Hosty 嘅邀請，咁 Hosty 咧就係馬來西亞最具代表性嘅豆品製作公司啦。咁佢就有一系列唔同嘅素食產品嘅。咁最近佢哋嘅 product 咧就喺香港有得賣啦，咁所以就邀請我去試下。咁我就諗緊，既然我都要露營啦，咁就不如順便試埋佢哋啲素食啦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即刻出發買啦。我揀棵靚嘅沙律菜先，然後咧就可以買 Hosty 嘅素食產品啦。咁佢哋嘅產品咧喺街鋪就可以揾到噶啦，有好多唔同款式噶。好，我就揀呢三樣，一個係鰻魚啦，一個係番茄肉丸，同埋呢個係咕嚕肉，素嘅全部都係。好 ，Let's go！ 買齊晒所有食物之後咧，我哋就坐車入去營地啦。車我哋嘅咧就係一個好可愛嘅伯伯啦，佢一面揸車咧就一面同我哋講故仔。咁佢最尾咧就講咗一個天要下雨娘要嫁人嘅典故。咁我一直以為咧娘要嫁人係姑娘個娘啦，原來係娘親個娘。係咪淨係得我有呢個誤會呢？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分享下。咁呢一句嘢嘅意思就係咧，如果天意係咁嘅話咧，人力係冇辦法挽回嘅。係啦，咁話咁快咧，聽伯伯講完個故仔咧，我哋就已經到咗營地啦。咁就 set 好晒啲嘢先。第一樣咧就要搭好個帳幕，然後咧就入去吹好張床，咁今晚就可以即刻瞓啦。係啦 ，Wilson 喺度，佢嚟陪我露營。咁我哋咧已經搭好咗個營。咁而家時間尚早咧，所以我哋就嚟休息下，玩下啤牌先。係啦，我哋就喺度玩緊鋤大 D，但係純粹係玩嘅啫，唔賭錢嘅，完全唔鼓勵大家賭博。咁冬天呢個天真係會黑得好快嘅，咁我哋就開始煮嘢食啦。首先呢，就嚟煲咗個飯先，今晚呢，就會整一個素嘅鰻魚飯同埋素咕嚕肉沙律。洗好米加啲水落去呢，就可以煮噶啦。再喺飯盒蓋上面呢，放嚿石頭就冇咁容易滾瀉啦。估唔到呢個營地仲有嘢飲機咯，所以就忍唔住買罐冰凍嘅檸檬茶。好，咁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煮 Hosty 嘅呢個素咕嚕肉啦。咁佢就係由大豆蛋白啦同埋大豆製成嘅。咁一打開呢個份量都唔少喎，而且每一嚿呢表面已經沾滿晒嗰啲酸甜醬汁咯。咁加少少油落去呢，煎翻香佢就得噶啦。咁如果係平時喺屋企煮嘅話呢，其實你直接用氣炸鍋翻熱就可以噶啦。好香啊，真係！同埋因為佢面頭有啲酸甜嘅汁啦，咁煎到佢有啲焦焦地呢，食落去更加香咯。咁一面煎呢，就覺得呢個好適合用嚟做送酒嘅小食咯，即係譬如你係喺屋企睇電影啊，又或者係凌晨肚餓嗰陣呢，氣炸翻幾分鐘就已經食得啦。咁搞掂之後呢，就可以放上去兜沙律菜上面，咁好簡單就搞掂啦。我咬開俾大家睇下啦，佢係有彈性嘅質地嚟嘅，而且呢裏面係有啲一粒粒嘅蘑菇，咁所以你煎脆咗之後呢，係有兩種口感咯，就係外脆啦，裏面又好彈牙咁樣。咁個酸甜汁咧係偏甜嘅，有少少似食緊蜜糖雞粒咁樣。咁等個飯差唔多煲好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埋呢個素鰻魚，一陣呢就可以放上飯面嗰度焗翻熱佢啦。咁佢呢個呢就係照燒汁嘅素鰻魚嚟嘅，面頭呢就有一塊紫菜啦，裏面呢就係用腐竹製成嘅。放完個鰻魚之後呢，再淋埋個照燒汁上去，煮多一陣焗翻熱嘅鰻魚，咁就食得噶啦。話咁快呢個素鰻魚飯就搞掂啦。咁因為個鰻魚汁呢係偏甜嘅，咁所以煲飯嘅時候呢就小心唔好煮燶啦。為咗等個素鰻魚食落去香啲呢，我就決定用火槍燒一燒佢。再加少少木魚碎上去，咁個素鰻魚飯就搞掂啦。咁個素鰻魚嘅口感呢係偏腍嘅，你可以見到呢，佢真係做得好逼真噶，但係你望落去同咬落去個口感呢，都好似魚肉咁樣一疏疏嘅。佢個照燒汁嘅味道呢就偏甜啦，面頭嗰塊海苔嘅海水味呢都幾重噶，咁所以就要視乎翻個人喜好睇下中唔中意啦。咁呢個素鰻魚呢，除咗配飯食之外呢，都可以配湯烏冬啦，又或者蕎麥麵都得嘅。咁食飽之後呢，就差唔多時候要休息啦。我特登喺個帳幕嗰度加咗啲星星燈，好似會比較有氣氛咁樣。不過其實夜晚都冇乜點瞓過。而且仲要落咗幾次雨啦，好驚個帳幕會入水咯。但係好彩冇事，咁所以呢一個晚上呢，就係咁樣平安度過啦。咁一起身嘅早餐呢，就係呢包薯片，正。因為平時喺屋企呢，係唔會夠膽喺張床食嘢嘅，
但係露營 OK。咁呢個營地前面呢，就係船灣淡水湖啦。我哋5點幾起咗身呢，就諗住睇下會唔會睇到日出，但可惜個天太多雲啦，係睇唔到嘅，所以就決定返去煮早餐食啦。早晨，朝早魚葱熱朱古力，朝早飲返啲甜甜地又熱嘅嘢呢，係會舒服啲嘅。好，今朝試新嘢，就係呢個香菇肉丸配番茄醬。我就打算將呢個肉丸呢放落去熱狗嗰度啦，再加埋啲芝士喺上面，變成一個肉丸熱狗。我想講呢個番茄肉丸一打開嘅時候呢，已經聞到好香嘅香草味噶啦。咁直接放入煲入邊煎翻熱佢咁就得噶啦。再淋埋裏面嘅番茄醬落去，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處理埋其他食材啦。咁就有個熱狗啦，喺中間界開一刀。再將個番茄切片，然後就可以將生菜啦同埋番茄呢都放落去個熱狗裏面，搞掂晒之後呢，就可以睇翻個肉丸。哇，好香啊！已經煲滾晒啦，咁就可以將個香菇肉丸呢放落去個熱狗裏面，好豐富啊，真係超大粒咯！再放埋啲芝士上去，咁當然唔少得嘅就係要用火槍燒一燒溶個芝士啦。咁個素肉丸熱狗呢就搞掂啦，超巨型嘅。呢個時候我唯有相信3秒定律，3秒之內執翻上嚟就冇事噶啦。我發覺佢啲丸啊，所有嘢呢都係會一絲絲咁樣咯。俾大家睇下裏面先。咁佢呢就係用咗鮮冬菇製成啦，除咗彈牙之外呢，仲好有咬口嘅，即係有少少煙韌噶。佢除咗有番茄嘅酸甜呢，仲有菇嘅香味咯。另外剩低嘅番茄醬呢，都完全唔會浪費，因為可以直接打2隻雞蛋落去啦，焗熟佢，然後再加多2片芝士，灑少少香草上去，再煮一陣，等個芝士溶晒，咁就可以用嚟點麵包食噶啦。哇，個汁好好食喎，真係芝士番茄醬喎，千祈唔好漏咗呢隻蛋，俾大家睇下呢個半熟蛋。真係好好味噶，推介大家一定要試下。係啦，咁今次呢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嘅分享。咁我哋都要準備執嘢走啦。咁Hoteli嘅產品資訊呢，我就放咗喺下面嘅資訊欄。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就可以撳入去睇啦。3樣食物入邊呢，我最中意就係嗰個番茄醬香菇肉丸啦。咁大家有興趣呢，就可以去買嚟試下。咁如果中意今次嘅分享嘅話呢，記得俾條片一個 like 同埋撳埋訂閱掣之餘，再撳埋隔籬咯，咁你先會收到出片嘅通知嘅。咁有咩片想我拍嘅話呢，都可以留言同我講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